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Life with BB。今條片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嘅家用美容儀啦。自從咧上次韓國醫美療程條片出咗街之後咧，都收到啲朋友仔問我有冇一啲美容儀推薦啦，或者係屋企用嘅機咧，真係有用嘅。所以今條片咧，我哋就集合咗我嘅美容儀嘅小家族啦。因為其實我擁有嘅美容儀唔算多，但係都想講下佢哋嘅實際嘅功用啦，同埋優缺點嘅。所以如果大家喺呢方面有興趣嘅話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咁條片出場嘅美容儀咧，都會跟翻佢嘅輩份而排嘅，即係我擁有比較長時間嘅美容儀啦。咁相信大家對於 Medicube 啊，或者對於呢兩部機咧都唔陌生㗎啦。因為老實講，我唔係一個追機嘅人嘅，即係唔會話佢出咗啲新科技或者差唔多功能嘅人，我就會再買。所以咧，我 keep 住都係用呢兩部機，就係 V 面提拉啦，同埋一個 RF 射頻嘅機。Youcera 呢部機咧，其實採用呢個 RF 射頻同埋超聲波咧，去令到你嘅膠原蛋白咧慢慢去增生。因為去到我呢個年紀咧，其實蘋果肌咧同埋下垂嘅問題真係要去做保養啦。所以咧，我當初咧就係一次過咧，其實買咗兩部機，包括就係 Youcera 啦，同埋呢個就係 HR 嘅。咁 Youcera 呢部機咧，相對地咧就係比較舒服同埋溫和啲嘅。因為一陣先講下呢一個 V 面提拉嘅機。咁呢部機咧，我中意佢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佢真係可以好明顯改善到我嘅凹陷啊，或者膠原蛋白。有時咧，你會好明顯見到呢個樣係好攰嘅。咁呢個咧，其實做半邊面咧，已經係好明顯見到凹陷嘅感覺啊，或者攰嘅感覺咧，佢係會脹卜卜翻啲咯。每一次用咧，都覺得係暖粒粒啦。就算我開到 Level 5咧，都完全唔會話痛啊，或者係覺得好辛苦咁樣嘅，就係覺得暖粒粒，有啲嘢好似彈咗入去、射咗入去嘅感覺咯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都幾中意用佢，真係覺得佢係幾有用嘅。部機咧本身咧，我係覺得佢冇乜特別缺點嘅，但係佢缺點咧，我必須要講係佢配合嘅呢個 HR 嘅 Plus Gel。呢一個 gel 咧，我想講係超級難洗嘅，基本上咧係要洗我諗5-6次以上咧，你先會覺得係完全清潔咗啦。所以咧，你必須要搭配一啲可能一次性嘅濕紙巾，仲要攞熱水咧不停咁樣抹乾淨佢。因為我試過真係有一次咧，應該係抹唔乾淨而導致皮膚有少少敏感咯。所以因為呢個 gel 咧難洗咧，令我對呢部機個使用咧就會慢慢減低咗。咁而我自己覺得好不幸地咧，呢一個 HR 嘅 Plus Gel 咧，亦都係要搭配埋呢一個 V 面提拉嘅 EMS 嘅機啦，所以咧亦都係啦，因為呢個 gel 嘅原因咧，令到我對呢兩部機咧，其實次次咧都會有啲卻步。咁而呢一個咧就係 HR 嘅 EMS 一個 V 面提拉微電流嘅美容儀啦。我自己咧其實覺得佢好有用嘅，尤其是佢呢一個 V 嘅位置咧，係好啱啱好喺你個 jawline 度咧，令到你呢兩嚿肉咧係收得好好嘅。所以我每次用佢咧，其實係好明顯嘅效果啦。但係咧，我都要講嘅就係佢嗰個痛楚都幾強嘅。佢有4個唔同嘅 level 啦，你去到第4個 level 咧，其實真係要忍住去捱過去咯。因為每一次用咧，尤其是可能我嘅法令紋咧個部分咧係會有啲牙痺嘅感覺嘅。有時俾我老公用咧，佢都係用唔到嘅。佢就算 level 1咧，佢都係好卻步，佢覺得好唔中意呢個感覺。嗰個感覺咧係每一次都會戚住你塊面啦，會有啲肌肉抽搐嘅感覺㗎。我係 OK 呢個感覺嘅，但係當佢真係去到牙痺嗰個位咧，我就有少少卻步咯。再加上呢個 gel 嘅原因咧，所以其實我對於呢兩部機嘅使用率咧，其實真係唔算話太高嘅。可能2個禮拜我先會用到1次或者2次，可能有啲急救啊，或者係一啲重要場合啊要上鏡啊，我先真係會覺得我好需要用到佢咯。希望佢之後出嘅 gel 咧，其實可以再清洗得比較容易啲啦，我就會再提高翻佢哋嘅使用率。第3樣介紹嘅美容儀咧，就係近日真係使用率最高嘅美容儀，就係 Currents Body 4合1嘅光療美容儀啦。呢一個咧，相信大家都好唔陌生嘅啦，成日見到人哋有呢個光療美容儀戴住塊 mask 好似拯救世界咁樣。咁呢一個 LED 嘅光療美容儀咧，係有361 LED 光束彈性直膠配以獨家 Pillow Technology 雙嵌技術咧，確保其實可以零死角包覆全面嘅。使用嘅方法好簡單嘅，即係得一個掣，會有4種嘅唔同模式。咁第一個咧就係按衰老，而第二個就係被修復啦，第3個咧就係 brightening， 最後一個咧就係 complete， 就係全面都會有嘅。中意佢嘅原因咧係因為佢真係非常之方便，又冇任何藉口去唔用嘅。無論你剪緊片啦、瞓緊覺啦、煲緊劇啦、睇緊電視，你都可以帶住佢。重點咧佢係可以乾髮嘅時候用，同埋唔使搽任何嘢。因為有時咧，我諗大家都會面對一樣嘢，就係嗰日真係攰到連嘢都唔想搽啦，吹完頭髮就已經好想搭上床嘅時候，你都可以照用佢嘅。佢每一
次咧只係照10分鐘嘅啫，就根據翻嗰日，譬如我係需要美白嘅，或者我係想修復一啲肌膚嘅話咧，只要撳個掣10分鐘，你就可以唔使理佢噶啦。佢用完之後咧，佢就會自己熄機，你就可以直接除低佢，亦都唔需要再搽任何嘢或者洗走任何嘢。咁同埋因為呢部機咧其實只係照燈嘅啫，所以咧佢係完全冇痛啦。我係好樂意去使用佢咯，因為我覺得買咗部美容儀嘅時候，最緊要就係你去樂意使用佢。而頭先其實 Medicube 嘅，當我有啲懶啦，或者當我嗰日塊面真係完全唔使受到痛楚嘅時候咧，我係會有啲猶豫去用唔用佢嘅。但係呢一部咧，我係真係冇藉口唔用咯。我自己最常用咧就係 Brightening 啦，同埋 Complete 呢個模式，亦都係我最中意嘅模式嚟嘅。雖然咧我嘅肌膚咧就冇乜暗瘡啊，或者可能敏感啊紅嘅問題嚟嘅，但係咧我會成日咧去有啲皺紋啊同埋黑頭咧，我都會去手殘擠佢啦，然之後佢就會有啲發炎之後留低咗啲印嘅啦。而我而家呢個年紀咧，淡印嘅問題咧係真係都幾明顯，係好慢咯，真係可能要2-3個星期你先會 feel 到佢真係淡咗啲。所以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會用呢個光療美容儀咧，佢唔會話真係同你白咗一大截嘅，每次照完，畢竟佢係一個日常嘅保養。但係咧我好明顯感受到嘅就係啲印咧係淡得快好多咯。每一次用完咧，你都會 feel 到佢又再淡咗啲，淡咗啲，個係我自己最 impress 嘅地方。另外咧 Complete 嘅模式咧，我每次照完咧，我都會覺得成塊面嗰個吸收嘅程度啊，同埋細緻度咧都會更加好嘅。所以呢個咧就係我自己最中意用佢嘅原因啦。之後咧要介紹咧就係細部嘅 Sip Hello 嘅呢一個微電流嘅美容儀啦。佢咧細部咧，但係佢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嘅。佢係搭配一個 app 去用，入面咧就會有啲畫面啦，去話俾你知，你譬如你今日想要緊緻嘅線條雕塑啦、減少浮腫或者係一啲眼周護理。佢每個模式咧其實係2分鐘至到10分鐘左右嘅。我中意用佢嘅原因咧係因為佢真係細部啦，同埋帶去旅行都係勁方便。加上咧佢搭配呢一個 Silver Gel 咧，其實成個用落嘅感覺咧係好舒服嘅。呢一個 Silver Gel 咧，其實佢用落咧係好似一個按摩油，加埋佢呢個 Sip Hello 去用嘅時候咧，其實冇乜特別太大嘅感覺，少少點點地嘅感覺，但係完全稱唔上為痛嘅。所以當嗰日咧真係塊面唔想受到任何痛楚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就會更加樂意去用佢咯，因為佢又容易洗得多啲啦，同埋個痛楚冇咁強啦。但係咧一開始嘅時候我都會覺得，咦，其實佢冇咁勁，係咪冇乜效果咧？但係完全唔係咯，即係我俾大家睇下做半邊面嘅效果，你就會感覺到係可以幫你減少咗浮腫啦，同埋可以幫你提拉啦，亦都係有瘦面嘅效果，亦都可以持續到第2日嘅。特別咧亦都好中意佢可以用埋眼周嘅部分啦，因為頭先所講嘅 Medicube 嗰2部咧，其實都係用唔到上眼嘅。整體嘅感覺咧，你好似出面做咗個 facial 咁啊，係好舒服啦，按摩嘅模式啦，有少少電嘅感覺啫。我自己咧最常用咧就係線條雕塑嘅模式啦，因為其實短幾分鐘咧，你都可以即時見到嗰個緊緻嘅效果。所以呢一個咧，我覺得我之後咧帶佢去旅行，帶埋佢去，因為真係勁輕，同埋有時候如果夜晚食咗宵夜啊，食咗杯麵啊，每次都去旅行係越嚟越腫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呢部機咧都會好幫到我手。如果大家對以上2個 product 咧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去翻佢哋官網睇嘅，而用我嘅 promo code 去訂咧，仲會有9折嘅優惠㗎。詳情咧可以睇翻 info box 嘅部分。最後咧就係 Booster Pro 啦，相信大家都非常之熟悉呢部機，一個多功能6合1嘅美容儀機啦。老實講，點解遲遲都未入手咧？就係因為我覺得佢有2個模式，就係頭先 EMS 啊同埋微電流嘅模式咧，我係覺得有少少重疊咗我頭先嗰2部機嘅，所以我一直對佢猶豫啦，就係因為我覺得有2個模式，其實我本身用嘅機都已經用緊㗎啦。但係咧，我必須要講嘅就係佢嘅 Booster Mode 咧係超級有用啊！佢係真係令到你好似飲咗成罐面膜一樣咯。我通常咧就係會一路敷面膜嘅時候，一路會用呢一個打圈嘅模式。我諗個效果係可以俾你敷面膜係真係成3、成4倍嘅感覺，係真係好似出面做咗 facial 一樣，係持續到第2日咧，你都係 feel 到你嘅皮膚係真係嫩滑咗啦，同埋真係嗰個水光感咧，我覺得佢真係完全做到。但係如我所料咧，佢嗰個彈力嘅模式啦 ，EMS 嘅模式咧，我真係覺得呢2部係更加勝過呢一個嘅效果嘅，尤其是嗰個提拉嘅效果咧，因為呢一個嘅 V 面呢一個位咧係真係好貼近到 jawline 啦，但係呢部機咧就只能係咁樣嘅啫，或者就係你要分開去做。我覺得相對地嗰個啜實嗰個肉嘅感覺咧冇咁強啊，而呢一個咧我係覺得做完個效果係更加高咯。另一個好明顯嘅效果咧就係我用呢部機嘅時候咧，肌肉抽搐嗰個感覺咧係更加明顯嘅。但係就算呢個咧開到 level 4
Level 5咧，佢都係好簡單地電一電，眨一眨眼咁樣。但係呢一個係抽搐咯，就我中意佢有計時位嘅，每次5分鐘咧佢又會自動熄機嘅啦，所以呢個都係我覺得好方便嘅，即係你唔使每一次喺度自己諗我仲要做幾耐啊，或者自己計時啊，跟住個畫面去做咁樣。而另外咧，我中意佢個位就係因為佢係自己用自己嘅精華啦。雖然有啲人會覺得精華可能會用多咗嘅，但係因為我多數咧都係其實用面膜嘅時候，啲精華其實都係多到我自己都吸收唔晒，咁我就會用呢部機咧幫手去吸收啦，所以個效果係真係比起你自己敷面膜係更加好咯。所以呢部機咧，其實好多人都問究竟值唔值得入手咧，我係覺得值得嘅，即係千零蚊一部，你出去做 facial 其實講緊1-2次都已經冇咗呢個價錢嘅，但係呢部機你真係可以每日用咯。而如果你本身唔係有呢兩部機嘅話咧，其實呢一個6合1功能咧真係好方便同埋好夠用啦。以上呢5部咧就係我屋企居家有嘅美容儀啦。老實講，有咗佢哋之後咧，我真係大大減少咗出去做 facial 嘅次數，所以我覺得其實屋企有1-2部美容儀傍身咧都真係必須同埋一個趨勢嚟嘅啦。希望大家都中意今次分享。如果大家對以上嘅美容儀有疑問嘅話咧，歡迎下面留言話俾我知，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